好，科學新知又同大家見面啦！啊，今日我哋又繼續講呢個科學嘅新聞。咁啊，其中一樣好逗趣喎，就係啱啱前幾日咧就話咧，NASA 就唔同呢個香港合作喎。咁我覺得初頭咧就係花邊新聞嚟，我記得應該係明報啊，李先知寫咁。後來有人問咗 NASA， 我哋真係唔同呢個香港合作。喂，咁唔同香點解？點解？喂，我哋咁好，點解唔同我哋合作咧？嗱，咁首先咁講啦，即係呢種合作本身就係、是。其實都真係喺以前太空時代咧，啱進入太空時代，即係當兒童節目仲有穿梭機呢三個字嘅時候咧，你就已經見到，即係甚至乎嗰個年代啊，七十年代尾到咁，香港起埋太空館，而且入邊啊基本上就已經擺咗咧當時嘅太空科技最新嘅嘢。咁其實呢個唔係純粹就係因為話即係要宣傳太空咁嘅嘢。而係你會睇到咧，即係香港嗰陣嗰種咁嘅角色同嗰個嘅，即係喺東方同西方之間嗰、那個嗰、那個關係係嗰、那個橋梁嗰、那個嗰、那個地位幾咁堅實啊！其實嚇，咁但係當然你話你日常生活中，即係你問下樓下街坊有邊幾個用過 NASA 嘅嘢啊咁樣，咁其實用咗你都唔知嚇，或者有啲嘢其實好細埃嘅。台長你有冇試過以前？興咧買一啱去超級市場買一啱嗰啲橙粉咧，沖嚟飲嗰啲啊！哇！你打呢個咧，你問翻我呢個年紀人先識啊！我哋嗰陣最著名嘅，唔怕賣廣告，一關就撲個街嘛！聽橙粉就係 NASA 要用嘅太空人飲嘅，佢當時賣廣告就是太空人都飲的橙汁啊嘛，其實就係係啦，即呢個就係太空就留低咗好多呢啲因為太空而應運而生嘅科技啦。咁但係當然咧，最重要嗰種合作咧，如果你話講到合作嘅話咧，就係基本上佢 NASA 希望去。即係整將即係成個太空科技係侵曬大家玩咁樣，即係成個聯合國咁嘅嚇。即係你會睇到 NASA 佢甚至乎當時同即係同後來比較鐵幕嘅國家，咁佢哋如果有太空計劃嘅時候咧，大家都有一定嘅即係合作，或者就算唔係好啱瓦到咧，但係去到太空嘅時候咧，佢哋係有佢哋嗰種即係識英雄重英雄喺度。咁我都仲記得啦，曾幾何時，科學新知都介紹有一套俄羅斯拍嘅一個嘅太空嘅科幻，都唔係科幻片嚟㗎啦，都真係太空嘅紀錄片嚟嘅。咁就係講當時蘇聯時代嘅太空站嘅故事啦。咁當時我都幾記得一個印象就係話咧，其實美國太空總署嘅太空人咧，就係要學俄文啊，係要學俄文。因為你喺太空上面，除咗見到講英文嘅人咧，另外你有機會接即係比較近你少少，就係嗰啲講俄文嘅人啦嚇。咁而家你睇到國際太空站，甚至乎真係有俄羅斯人、有美國人，甚至有好多其他國家人喺度，即係可以話太空總署，即係你話如果能夠同香港連結，即係可以幾係一種咧，有一種好國際性意味嘅一個意思喺度嘅，即係你香港人可以有香港即係呢度地方嘅人嘅身份，即係其實講緊你攞住呢度發出嚟嘅護照，你唔好理係 BNO 定係特區護照好，佢就會承認你係一個咧可以參與我哋一定範圍項目嘅即係一啲人嚇。咁當然啦，任何國家都好啦，佢呢啲咁樣嘅太空計劃都一定分個將個機密級別咧係嚟去做分級嘅。咁但係咧，即係如果佢係比較承認你係夥伴嘅時候咧，你就比較可以參與佢嗰個範圍就比較去即係大一啲咯。咁其實簡單少少，有啲純粹咧去做一下啲天文觀測計劃咧，一啲本身香港嘅研究生咧，咁如果你純粹用一個學生嘅身份、研究生嘅身份嚟喺美國參與一啲喺 NASA 嗰度咧有分定嘅一啲嘅計劃嘅時候咧，咁如果佢已經確認你係一個合作夥伴嘅時候咧，佢咪比較寬鬆地就可以俾你入去參與研究咯。哦，但係如果佢已經一早係拒絕咗你係夥伴嘅時候，甚至乎根本上你想入去參加，你都參加唔到嚇咁樣。其實我哋記得以前都好幾單新聞，好似理工大學咧，佢哋唔知係火星探測嗰陣時嗰個計劃，佢哋有一啲技術上面嘅提供㗎。嗰只機械臂啊嘛，採樣嗰只機械臂就係理工大學有份去即係、就是、去研發㗎嘛。咁呢個係即係一個幾好嘅例子嚟，佢表示咗，其實透過呢一個咁樣嘅 NASA，
同即係香港嗰種對於香港呢個地方嗰個承認嚇，各當係視為一個叫做有可以係資金啊嗰啲咁嘅合作啊，可以係一個合作開發夥伴嘅時候咧，咁你就有一啲項目可以你參與咯，係。咁但係當然個新聞本身就唔係睇呢個角度咧，話啊，即係呢個係咪對話，即係中國啊中國大陸同香港啊，喺呢個美國眼中咧就已經係一視同仁啦，就唔會有區別咧。咁但係呢個超出咗我哋嗰個節目範圍，所以我哋翻翻去嗰、那個即係 NASA 今次如果真係有呢一個咁嘅新嘅措施嘅話咧，咁我哋會問嘅就係 NASA 其實本身佢同嗰個美國軍事工業嘅關係會去到邊度咧？咁呢個動機本身咪話佢哋驚好多，譬如喺外國嘅佢哋透過某一啲嘅方式去竊取呢個 NASA 嘅最新科技，而又從而係取得一個軍事上嘅一個優勢咧。咁事實上之前嘅 NASA 嘅 administrator 佢係公開講過，直情係鬧中國嘅，即係呢樣嘢本身同呢個即係問題有冇關係咧？嗱咁講啦，首先答咗最重要嘅問題先啦。NASA 的研究和軍事有沒有關係呢？Yes and no, OK， 有些你很明顯看到有的，但有些你都知道不是很涉及的。那譬如哪些不是很涉及啊？譬如有一些是你由 NASA 那裡拿一些衛星拍出來外太空那些星象的資料，譬如有一些的衛星資料，它是你想去共享給你的。嚇！佢影咗邊一忽嘅天空入邊嘅嗰啲電磁波嘅數據，你想攞嘅啊？你嗰啲伽馬射線爆發諸如此類嗰個堆咁樣嘅嘢嚇，即係好多時係啲比較觀察同埋數據分析嘅任務咧。咁如果啊，佢都即係知道係你合作一個冇問題合作夥伴咁都比較容易攞到嘅。咁甚至乎有一啲就係、是。佢都唔需要你理係唔係嗰個背景係點，佢根本上都知道呢啲係敏感資料。咁總之你學術界，佢亦都唔介意去分享俾你咁樣。咁對於呢啲咁嘅觀測上外太空觀測嗰啲研究咧，咁其實就亦都要睇你嗰啲頻譜信號影啲乜嘢嘢啦。咁佢哋就知道邊啲係敏感唔敏感。但係咧有一啲就係我哋曾經都喺節目上面講過㗎啦。有個叫飛鏢任務，那個飛鏢任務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啦？就係話咧，美國去整咗一支火箭，就係 NASA 同一個應該都係國防部嘅一個合作項目，美國國防部咁啊射一支火箭，以一個非常之高嘅速度，講緊每秒係成廿幾公里咁樣嗰種咁嘅速度，即係呢個每秒廿幾公里嘅速度咧，你要逃離去離開個太陽系咧係足夠噶啦嚇。咁佢一個咁高嘅速度咧嚟去射向一個一嚿隕石仔嗰度嚇，然之後好高速度、好遙遠都瞄得準，咁其實就顯示咗佢嗰種咧，即係高速精準嘅打擊能力嚇。咁所以你睇到連個項目本身就係 NASA 同呢一個國防部嘅即係合作、軍方嘅合作嚟㗎啦。咁呢啲擺明就係即係只有佢哋軍方嘅人士可以參與，亦都唔會咁容易將啲資料流出去，甚至乎去到一個地步就係你有綠卡都唔得。甚至乎你一定要係 citizen 先至得咁樣，咁會可以係去到咁嘅樣。有啲甚至乎就係話我哋上一兩個禮拜講科學回憶錄嚇，即係嗰個就未必關 NASA 事啦。咁你見就算美國自己嗰啲國防工業嘅項目，就係你都唔係咁容易容許你係揸其他國家護照嘅人參與。咁所以佢基本上嗰種分級分等啊，邊個 friendly 唔 friendly 咧，有曬嗰啲喺度嘅。咁而家叫做就係話即係公布嗰個將香港同中國大陸看齊咁樣，而且再根據2011年美方限制對中國大陸合作嘅命令咧，咁即係基本上就代表住咧，你揸住特區護照嚇，揸住個香港身份證嚇，其實總之你就係話即係總之就將你睇成為同中國大陸護照看齊，即係去做嗰個背景 background check 嘅時候咧，咁就睇下有邊條條例邊啲俾你參加唔參加咁嘅樣。咁你話係唔係話即係而家揸中國護照同埋特區護照嘅人，所有嘅美國嘅天文研究項目都唔參加得啊？咁又唔係嚇，但係即係 NASA 嘅話咧，咁即係佢就要根據翻佢自己呢個 protocol 嚇，咁佢就要將香港同埋中國大陸護照嘅人去擺埋一堆，就唔俾參與呢啲嘢啦咁。咁但係呢個就令我哋想起，即係上次我哋提到阿吳建雄教授，佢去攞一個美國嘅
即係公民身份都咁周折。而家我哋咪翻翻去呢個即係冷戰時代嗰個即係咁嘅狀態咧？哇！我會話係喎，個趨勢係咪？當然你話如果比較個程度嚟講，就同當時就仲有一啲分別啦。即係講緊嘅就係話，你去到你想再落户攞個綠卡都咁困難，因為你攞到綠卡咧，咁你於是乎就可能喺嗰個嘅審查上就可以去到接觸到更加多，即係佢哋更加 inner circle 嘅更加內部啲嘅一啲嘅研究啦。雖然都未必去到最機密，但係起碼就已經叫對你嚟講個門係打開咗多啲啦，咁樣嚇。如果佢真係想要隔住呢啲人嘅時候，咁其實就係個手段就係完全參考翻以前啫嘛，係即係曾經你話如果再數遠啲嘅時候，排華法案就擺到明你華人就唔俾申請嚟入籍咁樣去到咁樣嚟去排擠啦。到去二戰嘅時候，因為同日本宣咗戰嘅關係，突然之間嗰啲在美嘅日裔日僑。突然之間，亦都係甚至乎連人身自由都會冇埋添啦嚇。咁而家就係一個即係你會睇到就係以前嗰個時代真係唔同咗啦。咁啊，而家就係開始就係對於香港嗰道門咧就閂埋咗多啲。咁呢個亦都唔係單向嘅，你亦都睇到咧，你去太空館你都見嘅啦，就係嗰個對於。NASA 入邊擺出嚟講太空科技嘅嘢咧，就更新都冇咁快啦。咁但係譬如對於中國嘅太空計劃嘅嘢咧，就擺會越嚟越多啦。咁同埋越嚟越多眼，同埋越嚟越多咁份量越嚟越重啦。甚至乎個趨勢就係睇到的，而且確未來就係話香港、澳門呢啲地方同中國航天嘅項目就會越嚟越多啦。咁就慢慢即係美國都唔係慢慢飛歐啊，係而家都直頭飛歐咗啦。咁剩翻落嚟香港太空館嘅嘢。如果你要更新新嘢嘅時候，咁可能更加多嘅資訊就會由中國航天嗰度嚟嘅咯。其實就係嚇。事實上有香港議員即係投訴過，點解香港太空館展示咁多美國嘅科技，而中國咧又唔宣傳啦？呢個中國航天科技啊。係啊，跟住甚至乎又要證明啊，唔可以叫香港太空館，要叫中國香港太空館先至正確咁樣咯。呢啲嚇，咁咪做咯，係咪？中意點就點啦嚇。咁即係實事求是啲咁講啦。對於嗰、那個即係因為你嗰個合作嗰、那個減弱咧，咁始終就係、對於你話香港嘅人去參與呢啲尖端太空研究嘅機會咧，咁當然就會少咗，咁啊會可惜。咁對於一般坊間嚟講，你就感受唔到嘅，即係喺街度日常咁樣生活，你唔會覺得同 NASA 有啲乜嘢必須要嘅合作。咁但係當你去到一個高啲層級，去到嗰啲即係。太空科技的研究，無論你說是太空上面的那些儀器的開發，亦或是去分析一些太空的數據等等，可能就已經是，即是你會發覺真的削弱了香港學生和研究人員的一些機會。是啊，我覺得其實很重要的就是小孩或者中學生，他們都想知道更多的科學的訊息，即是從而刺激他未來他們可能有這方面的研究。但係我哋補充一樣嘢，就係美國其實喺呢方面佢哋都一般嚟講都好開放，甚至好多資料我哋喺 NASA 嗰個網頁我哋睇到喎。係啦，嗰個就限於公眾教育嗰個層面啦。咁其實今次佢簽署嗰個禁令都係嗰種係即係終止雙邊合作，就係講咧嗰種研究方面嘅合作啦，開發新知識研究方面嘅合作。對於一啲普及教育層面嘅交流，佢擺得上網嘅，預你全世界都睇㗎啦。咁嗰啲就係、是，所以你會話可能。真係睇到就係啲比較教育性方面嘅一啲嘅交流嚇，純粹就係話，我介紹一下美國方面最新嘅呢啲咁樣嘅，已經有啲咩新嘅技術，但係嗰啲新嘅技術嗰啲入邊嘅細節，你有冇得參與呢種研究咧，就唔關你事啦咁樣樣嚇。即係譬如講緊呢啲，去到嚟緊 NASA 可能會用到嘅一啲嘅新嘅研究。譬如勞斯萊斯整嘅嗰啲核子燃料嘅火箭推進引擎，而家未整成啦嚇，咁但係嗰方面嘅技術資料基本上就係、是，如果講得係未來會係同德太空總署合作嘅項目，咁嗰個機密程度已經歸咗類嘅呢啲嘢就。咁最後想問你就係、是，你對於而家即係華裔嘅研究人員、科研研究員，佢哋喺美國嗰個角色，會唔會喺啲未來啲十年、二十年會有出一個變化咧？嗱咁
我都講唔到太多，因為如果講呢樣嘢，個變化如果要嚟嘅時候，可以突然之間嚟得好急，應該會話嚇，我只能夠咁樣講，即係邊幾時開始出現到呢個變化，我哋唔知道。睇翻歷史啦，即係其實喺嗰個珍珠港事件前同事件後，當時譬如有日裔嘅留學生喺美國讀書，甚至乎你唔好話日裔，華裔嘅學生喺美國嗰度。咁突然之間遭遇到嗰個轉變嗰個情況嚇，因為你係一個鬥爭緊戰時嘅狀態同唔戰時嘅狀態兩套嘢嚟嘅，可能就算你係盟軍嗰邊，就算係華裔學生盟軍嗰邊，但係可能咧都淨係俾你參與一部分，又唔俾你參與一部分。如果係敵國嗰啲咧，就直頭就係又禁閉你，直頭人身自由都唔俾你添，即係只能夠講就係話嗰種變化可以來得好急劇咯。但係會唔會真係去到好似以前冷戰，甚至乎去到熱戰第二次世界大戰嗰個時代咧？咁對於我哋呢啲已經習慣咗和平咁耐嘅人咧，好難想像。係啊，不過咧，頭先你提咧，其實就唔止日裔同埋華裔嘅，德裔啦，係啦，德國嘅科學家啦，海森堡嘅，我以前提過啊嘛，曾經美國中央情即係都未嗰陣未到中央情報嗰陣未成立啦，係想暗殺佢嘅。是因為驚佢係協助到即係納粹德國做原子彈咯。係啦。咁啊，而家就係睇緊由 NASA 呢次事件會唔會再擴展到咧？即、就、係、是、由 NASA 再擴展到其他呢個美國嘅社會層面，去慢慢去將呢一個香港持有呢個特區護照嘅人同中國大陸護照嘅人睇齊咧，咁即係似同我哋睇越嚟越多咁樣嘅跡象啦。咁如果純粹個以科研嚟講，就係話都係一個損失嚟嘅，即係香港嘅人少咗個機會去參與一啲比較尖端嘅同 NASA 相關嘅項目咁樣。好啦，呢次喺度結束，我哋下一節再翻嚟啊！梁錦祥工作室，在这个网络言论自由被打压的年代，我们依然坚持自我做好节目，坚拒自我审查，因为我们相信内容有价，而你们的支持就至关重要。请大家订阅梁錦祥工作室 Patreon， 并立刻成为付费会员，守护自由言论。而我们在 YouTube 频道上面的每一节节目，都要麻烦大家记得按赞、分享、留言和按钟仔啊！感謝大家一直支持梁錦祥工作室節目。